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小溫啊。今日小溫咧帶你到中山石岐區咧睇一個目前單價最低嘅樓盤，9200幾蚊即可買到有裝修噶啦。好啲嘅樓層咧都係17000頭少少啫。但係咧呢個樓盤咧係已經買咗成10年噶啦。喺2016年嗰陣咧，佢都去到15000、16000嘅個價錢嘅。但係依家咧市道唔係咁好啦，降價降到10000蚊左右。咁呢個樓盤呢，周邊啲配套呢都係好成熟嘅。呢邊對面呢就係有個奇逛市場啦。咁如果係中意自己煮食嘅呢，都可以喺嗰度買下餸啊，自己煮食嘅。但係呢，如果唔中意煮餸嘅呢，都可以去我哋奇逛市場隔離呢有個幸福匯3期嘅，樓下呢係好多商業嘅，依家都已經開業咗噶啦。佢有南方園啦，仲有我哋嘅西餐廳啊，仲有我哋嘅銀行啊，呢啲佢都係有晒噶啦。仲有日星美食城喎，如果係再行遠少少呢，大概2個公里咁樣呢，就去到我哋嘅彩虹里啦，仲有我哋嘅中旅彩虹商圈啊，都係好方便嘅喺呢邊。如果係想去玩呢，我哋呢個樓盤呢，步行5分鐘左右呢，就有一個華僑城啦。呢個華僑城呢，都係全中山呢係最大嘅一個遊樂場嚟嘅。咁如果係想返香港啲朋友呢，坐車都係好方便喎，都可以去下華僑城啊。華僑城嗰度都有個永東巴士站，仲有中旅彩虹都係有永東巴士站嘅。仲有我哋嘅彩虹里啦，嗰邊都有環島啲車喺嗰度坐嘅。咁周邊咁成熟，但係呢，佢下邊嘅商鋪呢都係仲未開嘅呢個樓盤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我哋嘅小區園林啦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小區大門口啦。跟住鏡頭落嚟，咁呢兩邊呢就係水景噶啦，因為咁長時間啦，佢都唔開噶啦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小區大門，呢邊呢就係文力中心嚟噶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小區園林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嘅21樓嘅03單位，呢個單位呢就係130平嘅4房單位。咁我哋依家落嚟大門口呢就係做咗一個子母門嘅。咁我哋嘅左手邊呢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。呢間房呢，依家開發商呢係已經做咗一個書房設計嘅。到時候如果係想住人啊，或者你想做下其他啲雜物房啊、茶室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，都係冇問題嘅，都夠晒大啊呢個空間。咁我哋依家呢睇下我哋嘅右手邊啦，右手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呢啲呢，如果係大裝修呢，就係有嘅，但係如果係唔揀嗰啲裝修嘅呢，都係冇嘅。唔大裝修呢，就冇批嘅。呢啲3件套啊，呢啲都係有晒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啦。呢個生活陽台呢，佢都係有洗衣機預留位啦，仲有我哋嘅熱水爐嗰啲預留位嘅。咁呢度呢都可以晾下衫啊呢啲啊，或者呢，你覺得呢個廚房呢細咗啲嘅話呢，都可以把呢度剝咗之後，把呢度封咗之後呢，就更大嘅空間去利用啦。咁呢度位置呢都可以擺冰箱啦，呢個呢都可以擺一個4門冰箱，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呢個飯廳，呢個飯廳呢就細咗啲，佢放一個圓台咁樣，係不過都夠晒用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二個房，第二個房呢，呢度呢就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啦。呢個飄窗位呢，開發商呢已經剝咗噶啦，所以佢呢個空間呢就更加大啦。仲有做咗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啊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呢邊呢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呢都有成24-25個平方噶啦。呢度呢最大個優勢呢就係佢嘅一個 U 型飄窗啦。呢度睇出去嗰啲視野呢就更加好啦。不過前邊有少少會被遮擋嘅。
呢度咧，我發現佢冇裝嗰個衣櫃喎。但係咧，如果係裝衣櫃咧，都係有晒空間嘅。喺呢度都可以做一個衣櫃啊，或者喺呢度做個衣帽間啊，呢啲空間都係夠晒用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廁所個位置啦。廁所咧呢邊咧就係做咗洗手盆啦、馬桶，仲有淋浴房嘅。呢個淋浴房咧就係做得好隱私咯。呢個空間咧，主人房咧係細咗啲嘅呢個廁所，但係咧佢擺一個1.8米嗰個床咧都係冇問題嘅喎，所以呢個空間咧都有成24個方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客廳，呢個客廳咧開間咧就係3.8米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度咧就係有個大露台啦。呢個主露台咧就係成有7米長嗰個露台。呢度咧其實都幾好用嘅。如果係你想更大咧，都可以做下風窗啊呢啲，所以咪呢個都係實用性都係好高嘅啦。咁呢邊咧就係連住我哋嘅客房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休息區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廁所啦。呢個廁所咧經典嗰種咯。呢度咧就係到時候裝一個玻璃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哇，都夠晒用，呢個空間都幾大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最後一個房啦。呢個房咧就係啱啱講咁樣係連住我哋嘅主陽台嘅。呢度咧都可以做一個3邊落床位喎。其實呢個可以擺嗰啲床咧都係唔錯嘅。呢度都裝個衣櫃啊，都係夠晒用嘅。仲有喎，呢邊層高咧都係高咗啲嘅喎，佢唔會覺得壓迫喎。130平咧，佢呢度層高咧去到3米嘅層高，當時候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下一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已經嚟到咗我哋嘅19樓嘅120平呢個單位啦。我睇到呢度咧都係一個子母門嘅。咁呢個顏色咧係有啲舊咗啲嘅。如果係買咗呢度啲朋友咧，都可以考慮下換一個靚仔啲嘅門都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落嚟咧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置咧呢度咧都可以擺一個4門雪櫃，都唔怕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咁樣設計咧唔係幾好用喎，因為雪櫃喺呢度擺住，之後攞啲嘢出嚟喺呢度清洗完咗之後攞過嚟呢度煮咧，轉嚟轉去咧唔係幾好用。如果係到時候買咗呢度咧，都可以自己重新去設計下，睇下點樣啱自己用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。呢個生活陽台咧都預留咗洗衣機位啊，仲有熱水器呢個位置嘅。仲有呢邊咧都係用天然氣啦。上邊呢度咧到時候都可以做一個晾衣架，一啲問題都係冇嘅。呢一度睇出嚟個景觀咧就爭咗啲啦，真係一線景觀咯呢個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客廳。咁廚房出嚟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玄關位置嘅。開發商咧依家咧做咗一個茶台。如果係需要做其他嗰啲咧，比如話做書房啊，呢啲咧都係可以呢度咧砌個牆啊，呢度都係冇問題嘅，都可以用得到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4人台嘅飯廳啦。呢個飯廳咧都夠晒用㗎啦。最主要係呢度啲景觀咧就非常靚啦。喺呢度睇出咧真係冇遮擋嘅。仲有可以睇到我哋白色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嘅深澳高鐵依家滯緊，依家都有緊嘅咧，都係港珠兄弟都行緊嘅。咁到時候如果係去深圳啊，或者係返香港啊，或者去粵西地區啊，就係非常方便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3.8米間嘅呢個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就非常大啊，睇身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6.3米呢個陽台啦。呢個陽台咧就係連住隔離嗰個房嘅。呢個景觀咧都係非常靚啦。我睇到我哋嘅
食旗區啊、市區啊呢啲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入邊嗰啲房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廁啦。公廁咧係有啲窄嘅，我睇到呢度淋浴房咧，哇！開個箱咧係未裝嗰個玻璃喎，如果係裝埋玻璃，哇！真係唔係幾夠用咯，真係有啲窄。而且咧，呢個馬桶咧裝喺呢個位置真係唔夠用。到時候咧，如果係買咗呢度啲朋友咧，都可以睇下點樣諗嚟重新裝下咯呢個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一個房。呢個房間咧就係朝北嘅，都係睇到嗰個景觀咧就非常靚噶啦。我睇到哇，真係冇遮擋嘅呢邊呢隻景觀。呢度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三邊落床位嘅。呢邊都可以做一個衣櫃啊，都係冇問題㗎啦。呢個夠晒用嘅。咁呢個位第二個房咧，就係連住我哋主陽台嘅呢個房啦。呢個房咧都係做咗一個3米落床，三邊落床啦。咁呢個咧都係做咗1.8米個床嘅，其實都幾大下咯。呢邊裝個到頂個衣櫃都係冇問題㗎啦。咁都可以出去陽台曬下太陽啊，或者嘆下咖啡啊，都 OK 嘅。到時候喺嗰邊做一個咖啡台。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就係都係做咗一個休人嘅呢個飄窗㗎啦。呢邊咧都係睇住市區嗰邊去嘅。呢邊擺嗰個牀咧都係一個2米大嘅一個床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可以做衣櫃咯，兩邊都可以做一個衣櫃。呢邊咧就做成一個衣帽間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，所以都幾實用嘅。呢度咧做個趟門，佢都唔會廁所對住呢個床啦。咁呢個睇下我哋呢個廁所啦。廁所咧呢個主人房呢個廁所咧就係大咗少少咯，比啱啱嗰個就設計咧就好用好多啦。呢邊咧就係淋浴房，呢度就廁所，呢度咧就洗手台，呢啲都係 OK 嘅，都係唔錯。啱啱嗰個公廁咧都係爭咗啲咯，呢個戶型。咁我哋依家再去睇下我哋另外一個戶型啦，仲有一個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嘅13樓呢個110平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同啱啱我哋睇嗰個120平嗰個單位咧格局係一樣嘅喎。我睇下入嚟咧都係玄關位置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呢個廚房咧就係同啱啱我哋格局係一樣嘅，但係咧呢度生活陽台咧同啱啱嗰度咧係細咗啲嘅，嗰條一線景觀咧都係差咗啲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區別啦。咁你哋跟住鏡頭去睇下入邊嗰啲單位。啱啱睇完呢3個示範單位，大家覺得點樣啊？
其實佢110方同埋120方個格局咧係一樣嘅啫嘛。仲有130方咧就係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咯。依家咧呢個樓盤咧8-9千蚊呢個價錢咧，真係好有性價比咯。因為佢大裝修同埋毛坯個價錢咧爭400蚊，你都可以揀毛坯或者大裝修嘅。其實咧交樓時間咧都係爭3個月啫。呢個樓盤咧啱睇完呢啲示範單位咧，都係視野係非常靚嘅。如果係中意呢啲咁靚嗰啲視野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呢個盤。但係呢個盤咧都有成10年個樓齡啦，有好多設備咧係已經舊舊地㗎啦。不過咧都 OK 啦，啲位置啊，包括佢周邊啲配套啊，都係好成熟嘅。如果係想睇樓嘅咧，都可以過嚟實地睇下呢個屋苑啦。